雖然日韓風喺香港吹到叭叭聲，但係外國勢力咧都不容忽視嘅喎。最近荃灣就開咗一間新嘅西式餐廳，聽講話食物同埋餐廳嘅裝修都係好特別㗎，我哋即刻去睇下啦！入到嚟餐廳，第一時間就俾掛喺牆身嘅呢架懷舊私家車吸引住。成間餐廳係以玩轉紐約為主題，天花除咗掛有特色吊燈之外，仲有倒吊咗嘅白宮同埋帝國大廈模型，加埋啲紐約地標黑白相、廣告貼牌、懷舊擺設，好有懷舊紐約味道啊 Uncle 啊，咁你哋 target 嘅係咪年青人嘅路線啊？係嘅，因為咧其實而家啲年青客戶咧，其實佢哋都一路咧都想揾一啲嘅主題餐廳嘅。咁咧而主題餐廳嗰度咧，我哋都見到其實佢哋喺香港咧50-60年代嘅一啲餐廳比較少啦。咁所以我哋用咗呢個定位為一個主題咯。咁餐廳咧點解會選擇以輕食為主打嘅咧？因為咧，其實而家年青人咧，如果你要佢哋去食一餐大餐或者 fine dining 嘅話咧，相對嚟講咧會比較困難，或者甚至一年食唔到一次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餐廳咧就用咗 burger 啦，一啲 all day breakfast 啦，咁啊係一啲美式嘅早餐啦，咁咧作為呢間餐廳嘅食品嘅主題。呢一個咧就叫做紐約時尚啦，佢入邊咧就包括咗幾種唔同嘅材料喎，就係有黑松露炒蛋啦，有竹炭麵包咧，同埋一啲肉腸同埋火腿咁樣嘅。平時我哋見得多咧就係麥包啊、白包。咁點解呢一塊係黑色嘅咧？其實因為咧佢落咗一啲原材料咧，就叫做可食用嘅竹炭粉。咁佢本身咧就摻埋落啲麵粉度嘅時候，一齊做麵包咧就會變成而家嘅呢一種係天然嘅黑色啦。呢個竹炭麵包咧喺口感上邊咧，其實係會比一般嗰啲白麵包、麥包咧係煙韌少少嘅，所以咬落去咧其實好有咬口，同埋咧我可以咬到有少少咧好似纖維啊，我哋平時食可能麥皮咧都會有少少嗰種咁嘅感覺喺入邊嘅。喺我面前呢個咧擺盤好精緻嘅咧，其實佢就係芝士焗波士頓龍蝦。咁你見到咧半邊嘅啫喎，另外嗰半邊喺咗邊咧？就係隔離呢一個啦，佢就係用咗係剩翻半邊嘅龍蝦肉咧攞咗嚟炒飯啊，同埋咧佢入邊咧仲加合咗咧佢煮龍蝦嘅時候咧有啲龍蝦汁啊。咁所以你見到啲飯咧係帶有少少咧淡橙色嘅咧，就係嗰啲龍蝦汁嘅精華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烤鵝肝安格斯牛肉漢堡啊！佢呢一個鵝肝咧，其實個厚度咧都係份量十足嘅喎，仲要佢哋係由法國攞過嚟㗎。本身鵝肝煎香咗之後咧，佢嗰陣香嘅油咧就會滲咗落呢塊扒入邊。咁跟住加埋呢一個安格斯牛整成嘅一個漢堡咧，咬口咧已經好好，質感好好嘅，係一個無敵嘅一個口感。可以喺呢個咁有外國氣息嘅地方食嘢，真係連機票錢都慳翻啊！身為為食一族嘅你，又點可以錯過呢？下次繼續為大家發掘更多好嘢食啦！鄧曉琳報道完畢。